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arry。身邊有好多朋友呢，中意食肉，但係又驚肥，問我有咩好辦法？咁梗係有啦。我哋今日呢，分享一個香煎雞肉餅，用嘅呢係雞胸肉同埋一啲蔬菜類嘅製成。方法簡單，又可以做多啲放喺雪櫃，想食嘅時候攞出嚟加熱，隨時當零食、下午茶或者宵夜，都唔會生肉嘅，唔會肥嘅。如果鍾意嘅話，請 subscribe、share and like， 記得撳埋旁邊嘅鈴鈴，唔好錯過啲新片出街。雞胸肉、胡蘿蔔、大葱、洋葱清洗乾淨，豆腐切塊。雞蛋加其他材料一齊擺入去攪拌機裏邊，半茶匙鹽，1/4茶匙黑胡椒粉，加1湯匙嘅粟米粉，打成泥狀。咁就已經完成咗雞肉餅嘅第一步啦。揾一個圓形嘅細碟咧做模具，擦少少油咧鋪喺個底度。咁啊，放啲雞肉泥入去，整一個小圓餅嘅形狀。咁中火開鍋呢，就落3湯匙嘅油。油熱咗之後呢，調中小火慢煎雞肉餅，煎到金黃色呢，就反另外一面煎，亦都係變成金黃色。雞肉餅差唔多煎好嘅時候呢，整一個調料：生抽2湯匙，燒酒2湯匙，白糖1湯匙，攪拌均勻，淋喺雞肉餅上邊。直至見到啲雞肉餅呢吸收晒啲調料，變咗顏色之後呢，就可以關火出鍋，咁就完成啦。過咗一陣呢，就可以食噶啦，係咪非常之簡單呢？咁味道呢，就香中帶少少鹹啦，又可以食出黑胡椒嘅少少辛辣，令到呢個雞肉餅呢顯得唔係咁平淡咯。但又有啲空間可以俾你再加其他醬料去配合你自己嘅口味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加辣醬啦、酸梅醬啦、花生醬等等，邊一種好食嘅呢？你留言話俾我聽，等我分享下你嘅喜悅。今期呢就分享到呢度先，多謝你嘅收睇，下一集再見啦。